Hello Hello，又到我哋 Hello，Hello，嘅閒聊，係叫咩？我哋呢個 series 閒聊系列啊。又到我哋嘅閒聊系列啦。Eva 好似有啲嘢想講。冇啊，因為咧我嚟緊要翻香港，所以咧就睇下你有冇一啲覺得喺香港一定要必買啊，即係翻去澳洲或者外國嘅嘢咯。我自己有幾樣嘅，即係我睇下你有冇一啲建議。誒、我最近翻去香港嘛，我最近買咗啲咩咧？我喺嗯香港好似冇乜特別啊。我記得我買咗幾個嗰啲雪櫃嘅磁貼啊，因為嗰陣時過緊年啦，跟住我嗯係買咗一 set 喺中環嗰個街市咧，嗯佢樓下有一層係勁多 souvenir 啦，跟住我就買咗咩升職加人工咁樣，佢好似揮春咁樣嘅，有個福啊字，跟住就好啊似咩唔使撈都有錢嗰啲咧，係我就買咗一 set 咁嘅磁貼貼咗喺我個雪櫃度咯。啊！即係新年嘅時候就可以貼出嚟啊！我係啊，我自己又諗緊咧，我諗住翻去咧，可能買啲海味嗰啲嘢咯，即係買冬菇啊嗰啲啊。嗯，喂，你識唔識炆冬菇啊？最近有學咯，我最近都炆咗，超正。好好食啊！你係點樣超好食炆㗎？嗱，我就先將佢浸啦，浸嘅嗯時候咧要加啲糖嘅，因為佢嗯話，你都係啊。嗯跟住，因為我將佢好快咁洗咗一次，跟住就用再乾淨嘅水再加糖咁樣浸佢一晚。跟住臨嗯，搞掂之前咧，就將啲冬菇水倒出嚟，跟住再加生粉加水，再捽佢個皮咯，將啲污糟嘢捽出嚟咯。哦，咁然後就冇啊，咁就落啲蠔油，落啲老蠔油、豉油，落少少老抽。嗯，同埋加翻啲冬菇水落去炆佢2、3個鐘咁咯。好正喎！因為佢哋話落糖咧，即係你係可以浸得腍快啲啊嘛，哦，係咩？好似係咁樣。落糖，我記得我嘅解話係會將嗯，啲鮮味帶出嚟咯。哦，但嗯。係我係唔肯定嘅。你係咪我都唔係好肯定。但係真係好好食，我炆完出嚟之後，哦，係咯，所以我就係想，因為我覺得呢邊買嘅冬菇，一嚟可能靚嘅就要貴啲啦，或者嗰啲質量就唔係咁好咯，所以我就想香港可能買啲大粒啲嘅，或者係總之係香啲嘅冬菇，係啦，嗯但係我想問咧，因為我都係炆完出嚟之後啦，跟住我影咗張相 po 咗喺我屋企個 group 裏邊，跟住我家姐話：啲冬菇唔係好靚咁樣。跟住我話你點睇啊？即係都黑掹掹咁樣一嚿啦。跟住佢話啲裂紋唔夠多啊咁樣咯。咁但係我又唔係啊，想問，其實冬菇嘅質量對佢食用嘅質素，除咗可能香啲、鮮味多啲之外，但係佢個食材嘅價值都係一樣噶嘛？呢個我真係唔方便同你透露。唔方便透露定係你唔知道？其實我係唔知道嘅。唔係啊，我係覺得咧，即係我可能我覺得真係香港人真係好識食啦。咁我自己可能就係唔係幾識分靚嘅食材同埋唔靚嘅食材。即係譬如話我舅父舅母咧，佢係嚟呢度，佢就話哇，澳洲啲食材唔係好掂喎，咁樣，跟住佢就會拎起呢1、2棵白菜咁樣，佢就話你睇下呢一棵白菜，即係又乾又冇色澤又唔綠色，你知唔知？即係呢個唔得啊，買唔落手啊！即係就算係幾蚊，佢都啊唔得唔得唔得，我哋要去另一間去另一間，跟住之後咧，咁佢見到靚啲嘅，即係可能喺超級市場見到嘅靚啲，跟住佢就影張相俾我睇，佢就話你睇唔睇到呢個有光澤嘅？又白裏透紅咁樣咧，即係總之係綠色咁樣，跟住我就話吓，白菜，即係我真係睇唔到。咁當然我就會話係啊係啊 hea 住佢哋咁樣咯，就係嗯，喎係喎咁樣，係啊。我諗係對口感係有少少唔一樣，同埋我諗佢如果係產地唔一樣嘅話，佢哋有可能營養價值都有少少唔一樣，可能農藥成分啊嗰啲嘢咯。OK OK，我諗我諗係啊。好犀利啊！呢樣嘢要，我覺得年紀大咗就可以會學識點樣睇食材。
我係咯，我諗真係要慢慢，即係要有經驗累積出嚟嘅咯。即係譬如話我自己好懶嘅，我自己我好中意用蒜頭啦。咁我會好懶，我會買一啲已經係剝晒皮，即係嗯，擺晒成 pack 嘅。咁我就可能我要用嘅時候就拎幾粒出嚟咁就切。但係我發現佢哋好似話係會有用漂白水漂過咯，有一啲係啦。唔會啩？呢個真係冇嗯。聽過喎。咁你自己係用即係新鮮蒜頭，你自己剝皮啊，自己切啊，定係你會好似我咁樣？同埋有啲人咧係已經買咗一樽入邊已經係有切晒粒嘅，但我唔中意嗰隻咯，自嗯嗯己。嗯嗯。我最近就真係買現成蒜頭翻去咯，用嘅時候先嗯搣幾粒咁樣出嚟咯。嗯，跟住我之前都嗰啲就試過香啲嘅。將新鮮嘅當下即刻全部切碎佢，再擺入冰格咁樣。哦，我擺入冰格。嗯，哦，冰格好似係好啲嘅，因為你擺雪櫃唔可以長放咯，就算你擺係橄欖油都唔可以長放。係。喂，除咗冬菇海味之外，你仲有買咩啊？除咗呢啲嘢，可能買衫，跟住之後食嘢咯，都係諗住想食嘢。係但係你係咪都仲會去台灣嗰啲㗎？啊，係啊係啊，我會去台灣咯，因為你都有去台灣嘛最近。台灣我有介紹，一定要去，好每日都飲珍珠奶茶。我推薦嗰間叫做50男，50，哦，我好似有聽過喎，有50男。超好飲。你係飲得翻佢以前最早年代嗰一陣珍珠奶茶嘅味。咁即係我覺得貴。唔需要揀啲太花巧，因為而家咧全部珍珠奶茶都勁花巧咯，你唔覺咩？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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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又唔知咩奶蓋當然好飲啦，我自己都好中意奶蓋。跟住又咩烏龍，又鐵觀音，又四季春咁樣，跟住就哇！嗯，我淨係想飲最純粹嗰種珍珠奶茶。That's it。即係你就係淨係最普通嘅，係啦，最我覺得就普通紅茶咁樣。最 classic，即係嗰陣嗯。味係無法打敗。明白，同埋我覺得如果你喺一間真奶，即係珍珠奶茶嘅鋪頭度，你點最普通嘅嗰隻就係可以最睇到佢哋嘅實力咯，嗯因為佢係原，no 味啊嘛，就 bullshit。咁好似食一間餐廳咁樣，就係食佢嘅飯好唔好食咯，或者係係。炒飯咁樣。我最近喺台灣翻嚟咧，我仲買咗誒 cilantro 嘅 chips。台灣係有 cilantro 嘅 chips 同埋皮蛋 chips。我有睇過啊，好多人食嗯，喎，好唔好食啊？Dorito 好食，Lays 唔好食。哦，因係為咧，我見到好多人食啦，但係其實我發現有好多人中意呢個口味，但係其實都有好多人唔中意咯。Jeans 啊嘛，你有冇聽過？係啊係啊，即係你有啲人會食到係有洗潔精味啊、苦嗯，嘅咁樣。係啦，我自己就自己做，我自己中意食嘅，所以我都可能會試下。即係香港冇得賣啊。香港好似香港就唔知，香港唔知，但係可我最近能比較少。加拿大呢邊有咯，有得買。哦係啊，哦，當我但用手信咁帶咗翻嚟之後啦，跟住呢邊開始有得買咯，跟住搞到我個手信一啲都唔值錢。你知唔知好麻煩？因為咧，其實香港咩都有得賣咯，所以有陣時我都唔知買咩翻去做手信。我發現咧，我啲 friend 咧，我諗呢個已經盛行咗好耐噶啦，就係你嗯買好多唔同嘅手信啦，之後將好多唔嗯，同嘅手信，可能拆一包、拆一包、拆一包咁樣 group 起自己一小包咁樣，係啊跟住就係啊係啊係啊。送俾個人。係啊係啊係啊，我好多朋友都係咁樣做咯，即係我自己都有咁樣做。我之前冇咁醒嘅，我之前咧可能就係呢個人，譬如我可能買你咧就買呢一盒，呢個咧就買呢一盒，跟住之後咧無啦啦有一次我就諗緊，咦呢一盒好大盒，其實佢全係部都係獨立包裝，即係我去完韓國之後咧，佢嗰啲嘢食啊，全部零食都係獨立包裝，咁就嚟㗎，誒係喎，呢個可以試下，呢個試下，其實咧我自己做嘅時候係因為。我自己買咗一盒嘢，係可能我本身想送俾你㗎啦，但係我自己想試咯。跟住我開咗之後，跟住我開咗之後，我諗緊，咦？其實我都可以，即係全部都想試，跟住之後我就全部都開咗，即係就所以所有嘢都分裝咗，係。但係你都有送出去嘅。
我有送出去。係，OK，OK，OK。即係我自己都有 keep 一份咁樣，即係我都試下，即係我都係一個好奇心好重嘅人，我就係想，其實我未必話我中意食嘅嘢都係嚟嚟去都係幾樣嘅啫，但係咧我又好中意試新嘢咯，所以我見到新嘢嘅時候，我就係想試一啖咁樣。嗯，嗯，係啊，幾好啊！好彩都有送得出去。因為有啲好食嘅，有啲唔好食係。嘅，咁係咯，咁樣撈翻勻。喂，香港咧，我啱啱想嗯講就係死得唔好記得，但係我想講，我最近翻到去香港咧，比較懷念食雞蛋仔，即係我會不停試邊一間雞蛋仔好食。哦，我唔知你有冇呢我上次去。鋪人啊？我冇呢鋪人啊，但係就係次次同朋友出街，佢哋都話：哎呀，你要試呢個雞蛋仔，呢個好好食啊！跟住最後就係食咗係咪 Mama 啊？有間好係啊係啊係啊多分店嘅，係啦係啦，我覺係啊！得都好食啊。我想講，我今次翻去之前咧，其實我對雞蛋仔係一啲興趣都冇。但係唔知點解我今次翻香港係竟然係差唔多，我翻香港2個禮拜啦，計埋台灣3個，但我嗯，喺香港嗰2個禮拜咧，係差唔多平均3日食一包雞蛋仔咯。但係我以哦，前係從來都唔會自己主動買雞蛋仔咯，因為我覺得哇一包咁大包點樣食得晒係啊，啊咁。係咯，你自己但係我今次寫晒咩？我都食唔晒去同人分享嘅，但係我好想試唔同嘅味咯。我次都係食原味咯，我係一個，我覺得我食雞蛋仔就係食原味。嗯，好咯好咯好咯你，classic。食咗啲咩？唔係，因為我有睇即係 IG 啊嗰啲啦，我見到佢哋有好多人係推嗰個 mini 菠蘿包，好似你都有食到㗎。食咗唔好食，好食，唔推薦。唔推薦，同埋好貴咯，我聽到。我唔推薦嘅原因，因為我對雞蛋仔嘅執念咧係應該外脆內軟嘅。嗯但係嗰個菠蘿包雞蛋仔咧，我係去上環，即係我唔應該係頭一間出嚟嗰間啦，即係最 最傳統嗰間。嗯佢竟然係裏邊佢唔係軟嘅咯，即係你雞蛋菠蘿包係脆 make sense right？但係佢嗯，裏邊咧唔夠煙韌啊，佢成哦，粒都係脆薄薄，係，咁我就唔哦中意。哦哦，明白明白明白，係啊係係啊，要食有少少，但我自己我自己中意食格仔餅多過食雞蛋仔咯。啊，我以前係中意食格仔餅。因為我中意醬啊，我咩都中係意醬嘅，薯條一定要用醬，要用茄汁。你今次搭翻去咧係搭咩航空公司？係咪直飛啊？唔係，因為咧個太貴啦。佢即係可能多咗成500澳紙咯，即係嗯，代可能2000幾3000澳港紙。咁最後我就係揀咗星航咯。喂，星航正喎，星航都星航 唔差。OK 啊，星航幾好啊。咁我就會喺新加坡就留50分鐘，應 OK。該唔使跑嘅，應該唔使跑，應該唔使好似香港咁樣要跑嘅。喂，星航咧有靚女睇喎，佢哋啲 outfit 好正。佢哋個髮型好正，佢哋係唔知點解梳到個髻啊，超靚。我唔記得啦，我淨係成日都忍唔住望住佢哋嘅身材咯。啊，因為我記得以前我搭過一次啦，好似嗯係去新加坡。嗯哇，佢哋係好低胸噶喎。吓，有啲咁嘅係啊，事。我哋記得去擺嘢嘅時候咧，佢係係要我準備跌冚出住去。咁勁，你嗰班航空好抵喎！我睇下先，個個都係㗎。我今次去留意下先。我又冇我冇我未遇過呢啲艷遇。留意下我同我 report。但好好好，係我啱同你想問你係咪直飛嘅原因咧，係因為最近咧，你都應該見過喺 Threads 嗰度咧，好多人都話用一條皮帶或者用一個嘢去綁住自己隻腳。哦，我有睇過，其實有冇幫我我冇皮實測啊？啊，我要實測，我要揾條皮帶啊，咁樣我冇諗住 pack 啊。唔係啊，你有冇綁結嗰啲帶啊？你諗下，如果我綁結嗰條帶，我自己綁我自己隻腳，我隔離坐嗰個人會唔會覺得我係一個好奇怪嘅人？除非吓，點解啊？即係因為嗰個嘢本身個功效係綁結，即係我自己當咗我自己係個結咁樣。但係你會可以舒服啲喎。
我諗佢係可以令到你有多啲 support 咯，即係我諗翻佢嗰個原理。係咁我試下啦，如果我記得嘅話，我睇下我劈唔劈條皮帶。我都覺得有皮帶嘅 outfit 係幾好睇嘅，但係我自己冇戴 belt 嘅習慣。但係你聽日飛嘛嘛？聽晚咯，聽晚飛。執好嘢未啊？未。好啦，我哋呢個快快脆脆完結，你快啲去執唔使執啊，嘢。唔使我 last minute 啫。等先講開繼續講咧，我突然間諗到咧，我之前搭飛機嘅時候咧，係遇過一啲好奇怪嘅事，即係唔係好奇怪，即係一啲好有趣嘅人啦，係坐咗喺我隔離咯。咁我有一次啦，即係我講我自己經歷啦，我就有一次係有個婆婆坐我隔離，咁佢係香港人嚟嘅，咁佢就同我一齊喺澳洲就返香港啦。聽唔聽到？Sorry，聽到，你聽唔聽到我講嘢？你 reconnecting 喎。係啊，但係我又聽到你講嘢喎。哦，而家見到呢個，你見到我樣啊？婆婆，你繼續婆婆嗰台詞。咁我就見到我個婆，即係個婆婆同我一齊返，即係去香港啦。咁佢係喺澳洲住嘅。咁咧，佢就係咁同我講嘢咯。即係咧，佢哋講嘅內容咧，唔係一啲好表面上嘅，佢係會同我講佢個新抱喺邊度住啊，佢個仔啊喺邊度做嘢啊，佢有幾多個孫啊，佢啲孫平時咧有啲咩興趣啊，之後咧佢就講到好多嘅時候咧，我就突然間覺得婆婆你唔好咁信任我，雖然我係一個好人，之後但係你唔好你唔好講咁多你自己私人嘅資料俾我聽。係。咁之後佢係傾到好開心咧，佢就我要拎你個電話啊，我哋即係第時再即係飲茶啊咁樣啦。咁當然呢個婆婆真係可能真係好 nice，可能咁耐都冇，即係可能冇咁舒暢咁樣喺度講廣東話，跟住佢就好開心咯。之後我就係啦，我就覺得佢好得意呢樣嘢。成程機係幾長？直航咪7到8個鐘咯。係啊。講咗7到8個鐘。行到7到8個鐘啊， Oh 係啊， my 咁 god！因為香港咧，佢哋咪要寫張紙仔嘅。之前我而家唔知佢仲需唔需要啦，即係你入境嘅時候咪要寫張白色嘅紙仔嘅。但係你係本地居民，應該唔使。係咪啊？我係咪好似都好傻仔咁樣寫咗，之後就寫完之後就用依度咁樣。好似唔使嘅，係。冇喎，我自己就係遇到一啲，通常就係一啲好好傾嘅人咯，就係同我成程機都喺度傾偈啦，即係其實係有少少尷尬嘅，因為咧通常我哋飛嘅時候可能係已經係凌晨啊，又或者係夜晚，咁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即係我唔係話想咁大聲，即係騷擾到其他人，但係有陣時咧就真係佢講完一句，咁你唔同佢講嘢，又好似好尷尬咁樣。就傾傾下就傾咗成程，係啦。咁我自己就即係遇到呢啲事啦，就冇艷遇嘅，係啦。咁你有冇一啲有趣嘅事，或者有冇艷遇？冇艷遇，冇有趣，但係會令到我厭惡嘅事咯。我今次搭翻去香港同埋翻嚟，咁嗰個厭惡嘅事就係無啦啦，因為我係第一，即係譬如搭翻去嘅時候啦。我係揀咗坐 aisle 位，即係佢係咩737咁樣嘅，sorry，即係333。咁我哋坐中，sorry 343，我坐中間嗰行嘅 aisle 啦。然後我隔離就係一個女仔，咁女仔隔離就係一個佢嘅爸爸，跟住就係再一個 aisle 位。咁我坐低咗之後咧，我側邊呢個女仔咧，因為我哋起飛之前你要遊花園，跟住先起飛噶嘛，排隊。嗰個女仔瞓着咗啦，It's okay, right？ 瞓着咗唔緊要，佢挨咗落我度，跟住我就what the fuck？ 所以我就覺得因為我其實自己咧有少少 germophobic， 同埋我唔係好中意唔識嘅人掂我咯。即係我自己會有好唔舒服嘅感覺。咁然後佢就挨咗落我頭，跟住我又縮唔到啦。跟住我係勁，我個樣真係 exactly 咁樣。跟住我就因為我知道佢哋識噶嘛，即係佢隔右邊係佢老豆，佢左邊係我。咁我就即係我已經喐唔到啦，因為我已經褪到盡啦。跟住我就喺度 wave 佢咁樣啦。
佢老豆就話 me 咁樣，我話 yeah，係我話 she，即係我就只要話你指手，佢瞓醉咗你個膊頭啦，係啊，跟住佢先咁樣幫將佢掹開咯。哦，好跟住細個㗎個女仔，都唔細噶啦，但係呢件成程機發生咗2至3好次，哦但係咧佢老豆喺中途咧離開咗，去咗後邊坐。嚇，係啊，我唔知點解會咁樣啦。咁你應該 anyway，都去後邊坐咯。我冇留意嘛，同埋我又自己一個，我又唔喺中間。嗯，咁然後發生第2、第3次嘅時候咧，我就唔理，我直接起身咯，跟住企咗喺度啦，即係一路睇住個電視，跟住等佢自己如夢初醒，跟住佢可能自己都唔知道自己挨咗落我度嘅，咁佢就咦，即係冇咗個依靠就醒咗一醒。呢件係第一件事，跟住第二件事又係我今次係翻加拿大嘅途中啦，咁我就係坐窗口位，窗口位咧咪有手柄嘅位同位置㗎。佢有手柄，位用位置㗎。同我左邊係窗口，我右邊係乘客啦。我想問嗰個手柄應該係大家 share 定係 destiny 喺中間嗰呢啲位？係世紀難題嚟嘅喎，即係我覺得好 fair 嘅就係一半一半咯，但係你唔可以過咗個手柄去掂到我，即係但係佢好窄佢做個手柄。係啊，好窄嘅咋，咁你咪用少少咯，或者我通常咧，如果我自己坐喺中間嘅咧，我就會唔用嘅。但係我又覺得你突然間坐中間已經好慘啦，你明唔明啊？咁連個手柄都冇嘅時候，咁你咪仲慘。但係我自己就通常唔用，因為我都唔想同陌生嘅人有太多肢體嘅接觸咯。用都唔緊要，我覺得。但係咧，你知道你一將隻手擺咗落手柄咧，你呢一嚿肉就會突咗出去咯，或者件衫咧，跟住大家就會黐住咗咯，同埋佢可能會越挨越過，跟住就會侵犯到我個空間。但係佢個手柄仲係擺落去嘅，佢係成個人已因為有經壓咗個手柄噶啦。咁衰嘅，咁你唔會？我都唔知啊，因為有陣時你有少少尷尬嘅，即係如果你係短途嘅話，你咪忍讓下咯。長途嘅話，你就真係會可能唔舒服，因為其實你本身你嘅空間已經細咗，你喺中間啊嘛。咁係跟住係啦，咁唔係每個人嘅空間都好細，但係如果你突然間佔據咗一個長時間嘅話，我又唔知，我有陣時都會比較細膽啦，我唔會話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靠近我咁樣，我就可能會忍住佢，但係我就會好不滿咯，即係會成程會喺度諗緊呢樣嘢咯。係啊，就係咁咯。我哋係咪要搭 first class 先得啊？唔係，我諗搭 business class 都得嘅，但係就唔知啊，好麻煩。我覺得其實真係要大家自律咯，即係你自己。但係有啲人又真係可能佢嘅體型係比較大，咁佢就會可能用到你嘅空間，係啦。唉，我都唔知啊。可以講下呢個in-flight etiquette 點樣可以係啦，係。點樣可以喺一個搭飛機嘅時候唔好阻到人，亦都可以好舒服咁樣去搭飛機。係，即係因為其實我覺得搭飛機即係本身呢件事其實已經係一件好辛苦嘅事，跟住你仲要咁樣俾人佔據咗你嘅空間，係好唔舒服嘅，我就覺得有少少辛苦咯。係啊，我本身有樣嘢想講嘅，但我諗唔到啊，係講飛機嘅。你翻去幾多日啊？我翻去3到4日喺香港，跟住之後去台灣1個星期，之後再翻香港3到4日咁樣，所以為期2個幾星期。都唔係好耐啫。唔係好耐咋？你由香港飛台灣係邊一間 airline？最平嗰間香港嗰間港龍 Express，香港 Express。我搭我自己嘅 airline，我搭私人飛機。Aviate Airline。搭私人飛機，下次請埋我唔該。但我自己都係坐經濟位。
但係點解你會揀 Eva Air 嘅？因為我朋友揀咗，所以我揀。因為我同我朋友一齊去，係啊。算唔算貴啊？你有冇 compare 過？我又冇喎，我又冇 compare 過喎，但係我又覺得好抵咯。即係我自己可能我以為可能要最後幾多錢咧？我諗千幾，我總之係200-300蚊澳紙咁樣咯，我就覺得哇好抵啊，買啊！嗯，因為我驚咧，最驚就係你越睇咧，佢就越貴咯。係啊，你唔買係啦，咁你越睇你越貴，你就唉點樣都要買噶啦，係咯。nice nice nice。係啊，我嗯，聽晚飛啦，跟住咧我一陣去剪頭髮咯，所以我下次見到你嘅時候，應該係個頭髮可能係短啲。點解你唔喺香港剪啊？我唔中意喺香港剪頭髮啊，點解咧？因為咧我次次去香港剪頭髮嘅時候，啲髮型師都會有意無意地就會喺度話：你平時去開邊間剪㗎？你幾時剪一次頭髮㗎？你頭髮好長咯喎！你頭髮好旱咯喎，你要唔要染髮啊？咁樣咯，即係我唔係好中意成個交流嘅過程，咁可能係我去嘅salon 係比較唔知啊，我都唔知係我自己選擇啊，定係香港髮型師嘅一個咁樣嘅交流方式，咁我就唔係咁中意，係啦，OK OK，嗯，但係你覺得 OK 嘅去澳洲剪？係啊係啊，澳洲剪 OK，因為通常都係去揾韓國人。嗯，係啦，係啦，咁我揾韓國人剪，但我一定要揾亞洲人幫我剪咯，啱啊！係咪？亞洲人係應該要揾翻亞洲人剪頭髮。因為佢先知道我哋嘅髮質係點樣咯。係，但係咁佢哋我都有試過喺依度揾香港嘅髮型師剪嘅，但係冇咁係啊，冇咁令我覺得，哎呀，我下次即係我咁耐一次剪一次頭髮係唔啱嘅，即係佢會令到我覺得我係即係喂大佬，我已經而家嚟剪頭髮噶咯，即係佢會覺得喂你有冇搞錯？你乜咁耐先剪一次頭髮啊？定係點樣咯？即係就會有我就會覺得我唔知講咩好嘅感覺，嗯，係啊，同埋每次都會俾人 sell hair product 咯。咁你去嗰啲應該都幾 fancy 髮型屋。我又係啊，有試過去過，即係又平又去過啦，貴嘅又去過啦，咁但係就係次次嗰個即係嗰個經歷唔係話特別舒適，所以我就算啦，都喺度剪咯。係啊，嗯，好嗯。啊。我亦都有試過去唔同地方剪頭髮嘅，即係譬如可能我去馬來西亞剪過頭髮啊，我去巴黎剪過頭髮啊，我去韓國都有剪過頭髮，即係有陣時可能係去緊旅行嘅時候都有剪頭髮。但係我今次就覺得，唉，我好唔好喺去緊即係 holiday 嘅時候用 holiday 嘅時間去做呢樣咁傻，即係咁煩，即係咁嘥時間嘅事。咁我就算啦，我今次嗰個 trip 又唔係好長，咁不如我就喺度剪完之後先翻去香港。喂，你去台灣記得要洗頭，有時間。哦，係好舒服㗎。係，唔知我好多人都因為台灣其實好多店鋪都會，唔知有啲人會去洗頭啦，即係好似去哦，按摩咁樣咯。去泰國，咁你有冇啊？你有冇試我過？第一次 solo trip 去台灣有啊。我見到你嗰陣時 solo trip 咧，食好多豆製品咯，即係又飲豆漿啊，你即係講緊最近？好正。唔係啊，你再對上有一次你自己一個去嘅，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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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正喎！即係佢哋好興食早餐㗎嘛，係啊，有個你要去早早餐店餐店食蛋餅啊，蛋餅，好好好，同埋飲我會鹹豆漿啊。你會去台北㗎嘛？係嘛？係啊係啊，去台北你之後同埋會住邊？會去唔知啊，未知，我唔係即係我知道，但係我唔記得係啊。哦，OK，OK。誒，跟住之後我哋可能會去基隆咯。基隆係台中。應該台北出上少少，哦，我都係跟人，即係我其實我呢個 trip 係我朋友 plan 嘅，因為佢都有同埋佢屋企人一齊去，咁我哋就會去一個朋友嘅婚禮啦，所以我就係 tag along 咁樣咯，我就會同佢哋一齊去，係啦，咁我自己係比較 flexible 啲嘅，即係譬如可能我去旅行，我可以做完全淨係做鴨仔咯，即係好啦，你帶我去邊，OK，嗯，我冇意見，但係如果我自己同我男朋友去旅行咧，就係我自己 plan 晒嘅。係。係啦，
就係咁樣。幾好啊做鴨仔，但係做鴨仔要做翻個鴨仔要做嘅嘢，例如咧，即係淨係可以跟住人哋行，唔好出聲。係，你唔可以話啊，我唔想喎，我唔想食呢樣嘢，或者呢樣嘢好好難難食。食喎，吓係又去啊？我唔係食又咗會去睇呢個觀光嘅地方，好多人啊。咁啊，我唔會嘅，我會好乖咁樣，就係話啊好靚啊，即係我都會俾情緒價值，滿滿嘅情緒價值，係啦。多謝你帶我嚟啊，好開心啊！如果唔我係你個從來我由細到大都未見過咁靚嘅嘢，多咗，多咗。我好想食蚵仔煎咯，嗯，夜嗯，市啊要去，係啦，夜市啦，夜市我覺得一大班人去係好開心，因為你可以每樣嘢都試下啊嘛。係嗯。啊，因為最好我有一次同媽咪去台南最大嗰個夜市啦，定係高雄啦，跟住之後咧係我哋兩個係仲要食完，所以食完嘢之後先去喎，即係咧係去咗有個親戚屋企有食 dinner 之後先再去夜市，跟住我咩都食唔到咯。之後譬如我想食呢樣嘢，之後我媽咪就話：啊，我好飽啊，你自己食啊。好係咯，慘啊，唔得係啊，好㗎咁樣，冇癮，唔得啊，唔得啊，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好嘅鴨仔？係。係，喂，好啦，咁我哋夠鐘嗯，啦，好啦，好啦，希好啦。望你旅途愉快啦，跟住帶多一啲，影多啲相啦，同埋係啦，影多啲相。我發現我今次翻嚟冇影好多相啊，係啊，影多啲哦，相，跟住要食多啲好食嘅嘢，跟住帶多啲有趣嘅故事翻嚟同我哋分享。好啊，好啊，都祝你所有一切順利。嗯，好，多謝，好啦，好啦，下次我哋下次再見。見，拜拜。